因為呢個小區呢，唔入嚟都唔知道佢呢個環境真係冇得彈嘅。基本上嚟講，每一個成為呢度嘅業主呢，都係因為愛上咗呢個小區嘅賢能景觀同埋綠化嘅。咁今日拍嘅呢一間呢，係一個業主超級賣個房啊！佢同大方講：你快啲幫我揾個客嚟買咗佢啊！我依家非常之急賣嘅。但係佢唔係毛坯房喎，全新裝修嘅電梯21樓黃金樓層嚟嘅，價錢有驚喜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下190方呢個大平層先 ，Let's go！ 睇下呢個 D 一棟嘅21樓190方嘅呢一個全新裝修，比較穩重裝修風格嘅戶型啊！呢一間個業主依家喺度急賣當中，198萬，依家嘅話188萬。如果睇啱嘅話，價錢仲有驚喜嘅。我哋睇下陽台景觀，陽台係東南向嘅，可以望到賢能景觀同埋遠似嘅高爾夫球景觀。呢一個景觀係實實在在嘅不可複製。咁呢個小區亦都係比較高端嘅小區。呢間房呢真係全新裝修，一日都冇住過嘅。並且嚟講南北對流啊，業主呢做咗太多嘅櫃啦。咁如果你係比較中意收納嘅話，呢啲櫃就真係派上用場啦。廚房呢度呢一日都冇煮過飯嘅。並且嚟講呢，南北對流呢仲有一個3回陽台。3回陽台呢度呢，亦都整咗一個雜物間同埋一個公共洗手間嘅。咁呢一間房呢，樓層又靚，而且呢裝修亦都唔差。咁呢排呢，唔知點解客戶都比較挑，所以嘅話呢，業主見咁耐都冇人埋單啦，就急賣噶啦。我哋睇下佢呢個入戶呢度，入戶呢邊呢，亦都整咗全部嘅副板牆同埋鞋櫃嘅位置。其實呢個業主裝修呢，亦都係比較貼身嘅，3個房3個都係套間嚟嘅，並且呢樓層比較靚，3間房入邊2間房都係東南向嘅，190方嘅戶型屬於一梯一戶嘅。我哋睇翻佢嘅呢邊嘅休息區，呢一個呢係北向嘅套間嚟嘅。呢個套間呢擺2米嘅大床都冇問題，衣櫃亦都係安配咗啦。所以嘅話呢，整間屋嚟講呢，呢間房呢，佢個裝修質地啊，各方面嚟講呢，亦都係可以點讚嘅。如果我哋自己要裝嘅話，可能50-60萬你都裝唔好。但係呢一個業主呢，咁用心嘅裝修，仲會蝕咁多錢嚟賣嘅話呢，亦都係實屬少見啦。依家業主冇欠款嘅，並且嚟講佢呢個裝修呢，亦都係比較中上等嘅。如果話我哋中意簡單嘅裝修風格嘅話呢，你不妨嚟睇呢一間屋啦。咁呢一間屋嘅話呢，你認為幾多錢買得過嘅話，評論區同我講，我幫你同業主傾價錢啦。